我就係嗰個使300萬將港式燒烤帶嚟羅湖，俾大家人均2位數就可以食到11樣嘢嘅炮哥欄。呢期視頻帶大家睇下你哋平時食嘅食材係點嚟嘅。話係新鮮食材就係新鮮食材，我哋嘅海鮮每日新鮮到店，個個3萬，你睇下。而且我哋打造咗一個明檔廚房，菜品都係現點現做，歡迎大家到店品嘗。品嘗完你哋先知道咩叫用料純粹，食得放心。依家仲推出咗一個人均2位數嘅港式燒烤套餐，有燒雞、半打生蠔、港式燒烤，都係大家到店必點嘅菜品。做人做事講究啲乜嘢？咪就係個良心咯。我哋嘅味道好，分量足，價錢好，都係備受大家喜愛嘅。有部分客戶唔了解情況，會話我哋門店上菜慢。其實上菜慢呢個問題好簡單，因為我哋嘅菜品都係新鮮現做嘅，製作過程難免需要啲時間。好似燒雞咁，我哋都係唔會提前燒製，因為燒雞要由頭燒到落尾先好食。客人落單之後需要等半個鐘左右。烤魚都係新鮮現燙現燒，我哋亦都會努力增添人手，等大家有更好嘅用餐體驗。如果你哋仲未嚟過我哋嘅店，歡迎過嚟鐵皮屋港式燒烤海鮮大排檔品嘗一下。